苦啊！我估計你真係冇見過咁惡毒嘅女人。喂，聽唔聽到啊？你邊度人嚟㗎？而家聽唔聽到啊，小賢姐姐？我係東莞人嚟㗎。你嗰度吹緊風扇係咪啊？哦，係，多謝阿 Lani。關咗，係咪聽到嗰個聲啊？哦，等下先。因為我而家聽唔聽到啊？喂，小賢姐姐，而家有冇聽到啊？聽到。係，我想真係同佢講下嗰個咁惡毒嘅女人。吓？係，冇錯。哦，你之前練過上嚟嘅。嗯。啊，咁你講你無啦啦咁鬼惡嘅，你練上嚟，你嘈咗交係咪？我冇辦法唔惡噶啦。我估計咧，你真係冇見過咁惡毒嘅人嚟噶。我而家見到我媽同埋我細佬，我真係想喊噶啦。嗰個毒婦簡直唔係人嚟噶。點簡直唔係人啫？我細佬咧，你之前連麥練過上嚟嘅，又係講你，又好似又係講你嗰個又係講你嗰個弟婦嘅。我忘記咗你係邊個，你繼續講啊，咩事啊？係我細佬咧，唔知點解呢2年啦，突然間暴肥咗60斤，然之後佢身體出咗好多問題，咩糖尿病啊、高血壓咁樣，仲有啊，我細佬咧跑緊步係咪？半邊癱咗啦，我冇啊。唔好意思啊。咁你講啊。係，咁我細佬本嚟做生意噶嘛，做啲生意仔過得幾好啦。但係而家我細佬變成咁樣，咁我呢個弟婦啊，趁我細佬中風嘅時間，就將佢掂嘅資金同埋我細佬嘅嗰啲存款全部立走晒。咁多？唔單止咁樣啊，佢仲虐待我細佬，但係佢又唔肯承認。我細佬咧話要同佢離婚，叫佢搬走，佢又唔同意。所以咧，我今日約咗佢上嚟，我就想問下佢到底想點？我話點解唔報案嘅？啲人話咧，你把口音唔似東莞人，咁你到底係咪東莞人嚟嘅？呢個姐姐之前練過上嚟嘅，又講佢弟婦好似吓。我係東莞人，不過而家我上嚟驚你人哋聽唔明，所以咧我就講呢啲口音都係有啲東莞口音嘅。佢係東莞人嚟噶，我聽得出。佢話有啲東莞口音嘅就係咁樣，係東莞人嚟嘅呢個姐姐。東莞啊，唔係佛山啊，你係點樣啊？你想點啊，姐姐？所以我就想我約咗我弟婦上嚟噶啦。我而家連緊佢，我今日約咗佢上嚟直播間傾噶啦。佢而家連緊你噶啦。但係我唔見到有人喎，唔見到有人連麥喎。你係新東莞人定係舊東莞人啊？我係舊東莞人嚟噶。舊東莞人啊。不過咧，我以前喺呢個廣州咧讀過幾年書，所以我同啲同學仔咧就比較講得多，就有啲就變咗啲。係咪好高學歷？係呢樣嘢唔好傾啦。而家我最緊要係講我細佬呢。其實咧，你係咪同你大姑奶咧幫我連我自己啊？你唔係啊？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同你嗰個呢個弟婦咧，係咪經常嘈交啊？經常嘈交唔係你連佢上嚟，連埋佢上嚟先講一齊講。佢而家喺度等緊。咁佢係咪經常嘈交先？係你連佢上嚟講啊，係經常嘈交嘅。你同你弟婦都經常嘈交？佢成家人都同我哋成日嘈交。咁我連啦，你等等啊，因為我見到有人匿名吓。喂，你好，姐姐。你好啊，小燕姐姐你好啊。我平時佢把聲音有少少似蟲飛下邊嗰個。你好啊，姐姐，你同上邊個姐姐係約好連上嚟係咪？你哋有乜嘢恩怨啊？係啊，我就同佢我唔知點講，係佢對我好大成見咯。我冇乜嘢噶，係佢自己要傾啫。小燕姐姐，我平時咧喺鋪頭得閒我都會睇你直播噶，我知道你係一個好好人嚟噶。即係兩個都識我。今日咧我大姑奶。係，我係你粉絲嚟噶。好，你講咁。今日咧，我大姑奶約我上嚟，我全程都喺直播間聽住，佢話我惡毒啊嘛。